今日我哋要講呢個紙皮，其實我喺呢個就紙皮做嘅書。通常你要睇啲書，我都係紙皮㗎。呢個用紙皮，仲有呢個寶可夢嘅卡，唔係寶可夢嘅。呢個叫咩？圖㗎。呢種咧就係一啲箱嚟嘅，呢個就係我之前買盲盒，我買嗰啲嘅盒嚟。因為多，記得留下一集，拜拜。